首先多謝我哋咁多位會員咧，百忙之中就抽空出席今日我哋呢個 Fireside Chat 啦。其實今日好輕鬆嘅，其實今日呢個 Fireside Chat 點嚟咧？其實有啲都幾 juicy 嘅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去 share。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其實行政會議咧，其實咧會有一個叫做午餐會嘅，咁啊一個月一次嘅，咁啊通常係請各界不同嘅代表去嘅，咁通常就係如果 professional body，相當於係主席啊或者會長啊，甚至係啲公司嘅 CEO。咁我由我上年接任咗會長呢個位咧，我有幸出席呢個午餐會。咁我出席咗之後咧，其實有幾特別嘅。咁我話有啲好 juicy 嘅，從來我冇諗過原來係咁樣去嘅。點去咧？你入去門口之前咧，其實咧就有個 number 俾你抽。抽完之後咧，你就決定你坐邊張台同邊個坐，所以好公平嘅，因為個個都到嘛。咁我好開心地啦，我抽兩次，即係不同時段啦，都係坐咗阿 Doctor Wong 隔離。咁其實好特別嘅，好少有嘅，因為你知每一次抽唔同，好少會同一個人坐。試過兩次同阿 Doctor Wong 坐。咁我傾偈嗰陣時咧，發覺原來阿 Doctor Wong 咧係好多嘢可以 share 俾大家知。然後今日佢應該唔講俾你知住。我要即刻你最好之後，咁事不宜遲啦，介紹下我哋今日最特別嘅嘉賓。雖然大家我哋咁多位會員都一定識阿 Doctor Wong 黃嘅女士，咁我都要講下黃嘅女士嘅。咁首先係帶翻我自己嘅老鏡先。首先多謝阿 Doctor Wong 今日啦，咁多位會員分享下你嘅經歷，亦都大家都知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量級嘅嘉賓啦。係啊，黃博士咧就喺19年咧至1991年啦，同埋1992年至97年期間啦，出任呢個行政局嘅非官守議員。咁亦都係啦，佢喺1985年至1991年期間啦，擔任立法局議員，係當時咧非常之少數咧能夠同時間參與行政同立法兩局工作嘅公職人員之一嘅。咁喺95至97年之間咧，黃博士咧就獲委任為呢個行政局嘅召集人。亦都值得一提咧，就係咧喺香港回歸之後咧，佢亦都繼續出任行政會議嘅非官守成員，直至2002年，係一個非常之少數啦，能夠跨越香港兩個關鍵年代，同埋親身參與唔同時期決策過程嘅人嘅。咁大家都知道啦，佢喺跨年代呢個制度同寶貴嘅經歷啦，其實咧，阿 Doctor Wong 啦有一個好獨特嘅視覺或者視野，喺公共行政方面啦、社會變遷啦，同埋呢個法律制度之間有一個互動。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好榮幸可以請到阿 Doctor Wong 嚟同我哋做個 Fireside Chat。Thank you。咁首先咧，今日咧，我想話翻俾大家先，大家都應該睇到我哋嗰個 fire 啦。我哋一出嗰陣時咧，其實咧係，我記得應該係幾日之內咧，其實 B 個 attendance 已經 full 晒嘅。所以今日應該大家嚟咧，應該好早報名嘅。首先多謝我哋咁多位會員。咁所以今日都係 hybrid 嘅，同時間咧而家攝影機影緊啦，我哋其他會員啦都喺出邊睇緊，同埋我哋會錄低佢啦，等其他就算唔係我非會員啦，都可以睇到今日嗰個 fireside chat 嗰個。咁講翻我頭先講點解會有今日呢個 Fireside Chat 啦，就係當日就係我去咗呢個行會食午餐會嗰陣時啦，就知道啦原來黃博士咧有好多嘢咧，其實我聽完之後覺得哇咁多嘢可以聽，不如就揾佢嚟同我哋會員傾下偈。其中一個咧就係 Doctor 原來好中意歷史嘅，所以咧我哋咧亦都咧就送咗一本我哋115週年嘅律師會嘅成個過程，一陣間睇下秘書處幫我攞翻出嚟115週年嗰本書，咁大家會員都睇下。咁我送咗一本俾阿黃博士。咁今日咧事不宜遲啦，我好快咧開始傾下偈先，黃博士。我記得咧，你同我講咧，你就8年立法會啦。咁嗰陣時你就應該係啱啱就想生小朋友係嘛？咁你嗰陣時哇，又要做立法會又要生小朋友。咁你咩心境？嗰陣時你好年輕嘅啫喎，你嗰陣時應該係30歲係嘛？32啦。32啊，真係好年輕啊！不如
講你個心路歷程先啦，你初頭做公職首先我多謝 Roden 邀請我嚟同大家傾下偈，真係傾下偈嘅。你知行政局同埋行政會議咧，從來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守則嘅，就好難喺我口裏邊講到啲機密嘅。咁因為咧，我哋個保密制係相當嚴謹嘅，咁所以咧就變咗我習慣咗有一啲嘢咧係冇辦法可以分享到。但係今日咧就即係既然阿 Roden 話唔係喎，行政局同埋行政會議都好多嘢，除咗機密之外都好多嘢市民都應該知道。咁所以我今日主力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點聽。我好有幸即係參與香港嘅公職嘅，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偶然啊！我特別想講，因為咧我喺香港大學讀完書。就又去咗加拿大讀書，又去咗英國讀書。咁喺英國讀完書翻嚟，咁我就當時咧就翻咗嚟冇幾耐，咁咧就被委任入立法。我係委任嘅嘅立法會嘅議員嚟嘅，我唔係選舉出嚟嘅，因為我從來都冇諗住走去政治嗰條路嘅。但係咧，對於公共服務我好有興趣嘅，咁所以咧就我亦都唔知點解佢揾咗我㗎。即係你知道當時嘅喺英國人手裏邊嗰個管治咧，我都唔知道佢幾時揾你，幾時唔揾你，咩原因揾我咁。咁佢就即係希望我能夠加入立法會。當時立法會係第一次有間選嘅，即係有委任同埋間選啊，未有直選，1991先有直選。咁所以咧我就被委任咗入立法會。咁呢個係好偶然，但係我覺得都能夠當時都希望揾一啲年青啲嘅人入立法會。咁所以我就開始我公職啦。咁啊，乜嘢都唔知道立法會係咩嚟嘅，但係就天天學習啊。其實你問我最大嘅嘢就係由我第一日入去公職到今日，我都係天天學習嘅啫。因為你冇辦法知道咧，即係嗰個你最後能夠貢獻咗幾多嘢。咁所以對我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嘅榮幸。當時我啱啱生第二個細路仔，咁所以咧我個仔而家40歲啦。咁我1985年咧就入立法會，咁你睇下40年前好多都未出世啊！你哋呢度，咁所以咧公職，咁所以咧到1985年就做立法會啦。嗰陣時即係好年輕嘛，咁而且好多喺立法會委任佢都係一啲好資深嘅人嚟嘅。咁同埋咧出嚟選舉嘅人咧，當時都係第一次間選出。咁啊，到1988年咧做咗3年立法會之後咧，我有機會咧就佢哋又邀請我入行政會。咁當時嚟講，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年輕，因為如果你哋知道咧喺英國人嘅管治當中，能夠坐到喺行政會嘅，多數係嗰啲咧就即係大班級嗰啲啊，你明唔明？即係大班級嘅一啲好資深嘅人。咁當時佢可能亦都係啱啱準備要進入嗰個過渡，所以佢一定要揾一啲比較年輕啲人入去。咁所以當時我就係唯一一個年輕嘅一個，仲係唔係做讀法律，唔係做生意，唔係做啲某某嘅專業行業。我係一個咧，當時係做緊青年工作嗰個青年工作者嚟嘅啫。咁但係佢點樣揾我，我又唔知道喎。咁我就開始咗我嘅公職喺個行政會度。咁一直咧就即係直至到過渡之後。咁所以你問我感受係啲咩咧？我只能夠講話係一個好大嘅榮譽咯，有機會為香港服務，無論回歸前同回歸後。你叫我望翻轉頭，我一啲都冇後悔到，因為我真係學咗好多嘢。咁啊，甚至我有時鼓勵一啲青年嘅法律界人士，應該從小應該都咁樣諗添啊，因為咧你好似讀咗另一個博士咁樣㗎，即係因為咧佢喺個社會大學嗰度讀㗎，咁啊天天參與，經歷過好多嘅有高有低啊，有即係唔同嘅嘢咯。咁睇到香港嗰幾十年嘅發展同埋個進步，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榮幸。你今日叫我望翻轉頭，我仍然鼓勵一啲青年嘅朋友應該咁樣做咯。同埋你嘅長進係嚟自於你觀察咗好多嘢，同埋你有機會參與。嗰陣時行政局係幾多個成員？當時我哋行政會行政局叫做行政局咧，就大約10零人，都有時14，有時15。咁咧就真係非官方嘅，大約係10個到10個之內啊咁。咁大家知道行政局或者行政會到而家叫做行政會咧，佢係一個最高嘅一個諮詢組織嚟，佢唔係一個決策嘅組織，但係佢係一個諮詢嘅組織，佢其實係協助
嗰個當時嘅港督，即係而家嘅行政長官咧，去做重大嘅政策。因為咧，你知道咧，香港係三權分立噶嘛，有司法、有行政同埋有立法。咁所以咧，就嗰個行政嗰部分就係嗰個以前嘅港督，而家嘅特首咁樣咧，佢哋要作出決策嘅。作出決策嘅時候，佢一定有一班人俾個意見佢。咁咧就俾咗個意見佢咧，最後決定係佢嘅。佢唔一定要聽你嘅意見，但係佢喺嗰度希望能夠揾到共識嘅。揾到共識咧，咁變咗佢，因為佢要好多嘢，任何啲重大嘅決定，佢要嚟行政會嘅。所以有時咧，佢英文叫做話 Governor in Council 或者係 Chief Executive in Council，就個意思就係咁解啦。咁即係一定要喺嗰度傾，譬如重大嘅法例引入立法會之前，一定要嚟行政會啦、行政局啦，又或者咧就有一啲即係譬如你解散立法會啊咁呢啲好大嘅。淨係一定要上嚟啊！但係佢可以唔聽你，但係如果唔聽咧，喺英國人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咧就寫翻低記錄翻，然後佢匯報翻俾 Foreign Office 嘅，即係俾外交部，即係話佢冇聽到行政會嘅意見。而家咧都係要咁嘅，都要報翻上去嘅。如果你唔聽，但係咧就一般嚟講咧，就因為佢係一個保密。亦都係一個咧，就即係集體負責制呢兩個字咧，我幾十年喺我嘅血管裏邊都有㗎。即係呢個保密係極其重要，因為我哋傾好多嘢，尤其咧，你知道香港分咗幾期，一個咧就準備過渡，一個就過渡緊，同埋過渡之後，咁好多機密嘅嘢㗎嘛。咁我哋都唔能夠講嘅，同埋個集體負責制嗰個又係好重要嘅一個原則，因為咧我哋可以有唔同嘅意見討論嘅時候，好多唔同嘅意見。咁唔同嘅意見咧，我哋唔可以話到個決定一作咗出嚟咧，我哋就要就住個決定嚟集體負責嘅。你唔可以講翻你自己嘅意見，除非你個別要向嗰個特首或者向嗰個港督當時就攞咗批准。你可以咁做。如果你攞唔到批准嘅話咧，你仍然係要集體負責制。所以呢個咧，對於我哋作為行政局或者行政會，因為我兩個都做過咧，所以咧我會睇得到咧，呢個係好重要嘅守則。有幾個好重要嘅守則，作為一個行政會議員咧，或者行政局嘅議員咧，第一個最重要嘅守則咧，你問我就係我哋一定有好獨立嘅思考嘅，因為咧我哋去到討論嘅時候咧，閂埋門討論，因為佢公開嘅閂門討論，我一定要講出我自己認為嗰樣嘢嘅意見係點樣嘅。你唔可以話人哋話點你係點㗎嘛。佢揾得你入去行政會咧，或者行政局咧，都係希望你有一種意見，嗰個特首或者嗰個港督可以聽到嘅。咁最後尾可能我哋有共識，可能冇共識。係嘛？咁所以咧，嗰個人咧要幾有獨立嘅思考，有意見，所以佢嘅資深度咧嚟自於佢對嗰行好熟，譬如對銀行啊、對法律啊、對咩好熟。咁所以佢講嘅意見出嚟咧，就多少都代表咗少少嗰個咩意見。咁另外一樣嘢咧，嗰個行政會有另一個重要咧，就係佢個操守啦。佢操守好緊要㗎，因為咧佢第一佢保密啦。佢集體負責就係我哋對於個申報利益個機制咧係非常之嚴謹嘅，乜嘢嘢都要申報嘅，即係乜嘢都申報，以至你講個説話咧唔會代表某一啲人嘅利益嘅。咁呢點又係極其重要，同埋要好準時㗎。我哋一開會啊，以前因為我哋開會嗰個場所咧，而家最近我唔知道有冇改，因為我即係坐第一屆啫，回歸之後，咁咧嗰道門一閂就唔會再開㗎，冇開嘅。即係你唔遲得到，根本上你一遲到咧，就嗰度好少人咁拱開道大門，咁然後咧就入去。我未試過去廁所，我都好似記得冇試過。即係開緊會嘅時候咧，唔會咁樣拱出去嘅。就算試過都係因為佢有緊急嘅情況咁樣，咁你就要咁。所以咧嗰個好準時。個操守嚟自於咧，亦都係你嗰個誠信咯。即係個誠信好緊要啦，因為你代表咗俾咗最好嘅意見出嚟啊。咁回歸之後，我哋更加多咗啲嘢啦，因為基本法第54條咧就好清楚講咗行政會咧佢嗰個角色係做乜，然後基本法第55條、基本法第56條呢啲全部都講晒個行政會嘅功能係做啲乜嘢嘅，好清楚嘅。其實個基本功能冇改變，但係佢有幾樣嘢改變咗。其實作為老百姓，有時佢哋都可能明。第一咧，我哋已經回歸咗自己國家，所以基本上嗰個行政會嘅議員咧，一定係愛國愛港嘅，因為佢基本上要求咧，佢係永久性居民裏邊嘅中國公民，係唔可以攞
外國居留權啊，呢個已經同喺英國人嘅手裏邊一個好大嘅唔同啊！呢個對於愛國愛港嘅基本功一定要喺度，同埋咧反而你話集體負責制啊，同埋呢個保密制嗰啲都係差唔多一樣。同埋另一樣嘢，因為嗰個特首嘅產生同埋當時港督嘅產生係唔同嘅，港督產生係委任落嚟噶嘛。咁而家咧，我哋嘅特首咧係中央當然一定要確定，但係佢個 election committee 去選佢出嚟噶嘛，咁所以佢嘅又要面向老百姓，又要面向中央，咁呢度又有一定程度唔同。而委任嘅人咧，佢一定要有三組人佢要委任，一係就政府官員啦，一係就立法會議員啦，一係就公眾嘅代表咁。咁佢其實你問我咧，回歸之後嗰個組成咧，個行政會議比起回歸之前佢更清晰。更清晰，你知道晒佢嘅功能係做咩，佢應該做啲乜嘢，同埋做啲乜嘢嘢咁。咁所以咧就喺一般老百姓嚟講，可能就唔係好明白，即係話有啲細節嘅嘢。但係因為佢係最高嘅諮詢機構，協助行政長官係做政策啊。咁所以咧佢係比可以任何嘅諮詢委員會裏邊係最高嘅一個諮詢委員會啊。咁所以咧呢一點就即係我想分享一下。講到呢度咧，其實都拉翻去法律界啦。咁頭先啊 Dr. Wong 你頭先講個集體負責制啦，係嘛？保密制咧，其實 exactly 咧就係而家香港律師會嘅理事會做嘅嘢。理事會嘅任何決策咧，都係集體負責制，亦都係保密制。其實咧，佢同頭先你講嗰個行政局嘅行政會議係一模一樣。咁其中一樣點解咧，都有啲淵源嘅。即係如果我睇翻個歷史啦，香港律師會咧，其實同行會點解有啲關係淵源咧？唔知大家會員知唔知啊？我哋律師會就逢隔個禮拜二開會，1點鐘，理事會即係 council meeting。Exactly 咧就係行政局當年就係星期二之後嚟開會。咁我啲前輩咧，包括今日我哋前會長 Dr. Anthony Chow 就教我，就話啦，當年咧好多會長咧，其實都坐喺個行政局入邊嘅，即係包括有羅文錦爵士啦，係嘛？關祖兒爵士、胡百全博士簡瑞強爵士羅德成律師黃澤祥全部都係。咁呢個可能就係因為嗰個淵源。咁亦都係咁啦。律師會咧，其實咧，大家會員知唔知咧？就係喺我哋 council meeting 咧，係真係完全好似頭先Dr. Wong 咁樣嘅，跟足晒嘅。咁又唯獨是有啲唔同嘅，就係我哋都起碼推得到門出去廁所。做啫。咁我哋咧真係咧跟足個名牌嘅，咁就由你最遲入 council，即係最 junior 嗰個咧，就永遠都係坐喺我哋嘅秘書處秘書長 secretary general 隔離一路排。咁有個好笑嘅笑話，我記得我啲前輩同我分享，由嗰個位咧坐到另外一個位咧，閒閒咧都講咗10幾年嘅。係啊。咁你要坐到會長個位唔知幾多年。咁當然啦，呢啲嘢就隨着時代嘅發展又開始唔同咗啦。即係近呢幾年就我哋多咗好多選舉揀分所以呢個亦都係你見到個時代不同。頭先Dr. Wong 你講行政局，而家你頭先講話行政會議係比較清晰咗。咁係咪而家佢嘅行政會議係講咗啲不同嘅人士入去咧？你可唔可以咁講？因為我只係做咗第一屆，即係同阿董生嘅第一屆。咁所以咧，跟住落嚟個發展可能變化，我不能評論。但係我只係覺得咧，就即係嗰個組成即係話一個行政會嘅組成咧，從來都冇人知係點揀人㗎。即係呢樣嘢係個特首或者嗰個港督，佢認為佢需要呢啲人，俾到呢啲意見佢，咁佢咪去選拔嗰個人啦。佢唔會公開話俾你聽。呢個就係個條件，呢個就係條件咁樣嘅，佢唔會嘅。咁所以咧就變咗咧，我都冇辦法稽考。但係你問我以前咧，就即係比較多一啲咧，就即係每個行業嗰個資深嘅人咧係多啲咁多嘅。而家咧，我覺得係廣泛性啲嘅即係譬如佢又有唔同嘅行業都有。以前咧就比較集中商界比較多啲嘅。商界同埋一啲嘅即係某類嘅專業，咁所以咧，我特別喺度想提一提就係頭先Roden 講到，佢話嗰個Thursday lunch，你哋而家叫 Thursday lunch，我哋叫。以前咧就我相信我坐咗37年嘅呢個 lunch，因為由1988年我就坐呢個 lunch 啦。咁嗰陣時咧就係 Friday lunch
咁最早期時嘅 lunch 咧，就係早過我嘅年代咧，佢哋係更加小圈子嘅，好小圈子嘅，即係話差唔多係商界同政界嘅溝通點子嚟嘅。因為喺英國人嘅管治裏邊咧，佢好緊張嗰啲商界嗰啲重要人物係能夠支持個政府啊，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加埋咧，即係英國人嘅管治，佢對個本土冇今日我哋嘅特首對本土嘅認識咁高啊，咁所以佢要靠呢啲人俾啲資訊佢啊，咁所以咧佢哋保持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咁所以當時個 Friday lunch 好少人嘅咋，係從來都係行政局或者行政會議咧做主人嘅。因為由我哋作為中間人，將商界同政府拉埋一齊，咁所以咧，我哋嘅食飯咧就係好少人，咁慢慢就多咗，咁啊，使咪轉咗由 Friday lunch 變咗係 Thursday lunch，咁而家咧睇專業團體全部有晒，有一啲嘅立法會議員又有喺度，嗰啲重要嘅組織又喺晒度，所以咧就從幾十人或者20-30人一路變咗百幾人。而家好多人㗎，咁咧就但係個好處喺邊咧？你問我咧，就更加廣泛地去認識個社會嘅組成。就以前就好緊張，淨係睇住嗰啲商界。咁所以我自己都經歷過咧，就我覺得咧，喺唔同時代有唔同嘅需求，唔同嘅需求。但係整體嚟講，我仍然覺得今日咧嗰個廣泛代表性係好嘅，因為咧我哋唔能夠淨係睇住某一啲商界嘅人，而我哋唔記得咗我哋有其他嘅人，佢都一樣有代表香港。咁不過就人就多咗啲，即係咁解。咁但係咧整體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咧都係進步當中嘅。頭先講翻你頭先嗰個午餐會，你嗰個 lunch 咯，即係我幾深感受嘅。我應該未試過缺席一次嘅，1個月一次嚇。我點都盡量，因為其實咧你去到咧，原來發覺係可以 achieve 好多嘢。你同隔離嗰台嗰啲不同人士傾完啦，原來翻去咧，我哋做咗好多嘢。我即係其中一個就係最深感受就係我哋喺年初律師會做咗一個國際性嘅體育法會議。咁我啱啱我記得當日坐喺我隔離嗰個就係海洋公園主席。咁我哋就講話，其實我哋都想整一啲紀念品啊，譬如熊貓咁樣，因為咧而家即係熊貓經濟。我話，咁你唔揾我哋啊？海洋公園熊貓，咁啊結果我哋有好多合作，之後佢哋都派咗一啲mascot 過嚟幫我哋律師會做。所以其實咧，呢啲你見到大家即係同會員分享就係，原來你喺一個午餐會係可以 achieve 好多嘢。其中一樣嘢我想問下 Dr. Wong 你，嗱你坐咗入去行政局啦，又行政會議啦。入邊有好多其實都係律師嚟，你覺得即係唔好講嗰啲即係佢講嗰啲乜啦？你覺得喺入邊坐喺行政局同行政會議，律師同其他嗰個組成部分有冇啲特別唔同嘅咧？有，係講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支柱就係個 rule of law。呢個亦都係我哋引以為榮嘅地方，即係對於法律呢樣嘢嗰個重視。對法律嗰個執行同埋即係堅守住嗰個即係法律主導呢樣嘢咧，好緊要噶。所以咧，我差唔多未見過每一年裏邊嗰個行政會裏邊冇律師嘅，冇嘅，唔會嘅，因為佢一定係一個把守嗰個好重要嘅關喺度，同埋佢對，因為我哋你知道所有嘅法律咧。由呢個行政係引入立法會嘅，立法會嘅功能大家知有3個功能，一個功能咧就係立法，一個功能咧就係財政管理嘅財政，第3咧就係去監察政府嘅政策。呢3樣嘢好清楚，但係3樣嘢都由行政引入立法會嘅，因為一定要行政主導啊嘛。你記住，尤其咧97之後咧係一個行政主導，所以行政決定落咩去立法會，立法會先有討論。咁所以咧咁嘅情況之下咧，律師咧喺嗰度咧所扮演嘅角色係捍衛住嗰個法律嘅程序，法律嗰個合法性，同埋甚至咧就即係我哋嗰個法律即係為重呢樣嘢咧，好明顯嘅。所以咧你見到啲法律界嘅人咧，佢哋就會有呢個角色咯。咁當然有好多唔同人嘅角色，但係呢個咧就好清晰㗎。所以咧我點解鼓勵一啲青年嘅法律嘅專業人士咧，係應該多參與嘅，因為你哋有一個好大嘅一個精神咧，應該係捍衛香港嘅，就係呢個法律呢件事。
呢個法律呢件事，就唔好諗住人哋為你做，你自己就唔做，咁你一樣可以參與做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尤其咧你知道對行政會嚟講最緊要咧就係個誠信啊，即係我哋做咩嘢，無論幾大嘅問題出現，我哋都要面對㗎。香港喺我幾十年嘅走過嚟咧，我哋經過好多波浪㗎，有金融風暴啦，有沙士啦，有 Covid 啦，又呢個啦，又呢個啦，咁每一個都係一個危機嚟㗎。咁你有機會參與一個行政會裏邊，就要為幫助嗰個領導點解決呢啲危機啊嘛。咁所以法律個捍衛性係好強㗎。我識咗好多法律界嘅人士，基本上都係透過我嘅公共參與啊，無論喺立法會啊，無論喺行政會啊，佢哋都扮演極其重要角色。到有一天我做咗個 Judiciary Commission for 好多年，即係去選法官嘅時候咧，我又識咗一啲做法官嗰啲，又或者做其他嗰啲嘢。咁所以咧係一個好大嘅 connection 喺呢度咧，而所以律師咧就即係好重要啦。好重要㗎！我喺我眼中，我從來都好尊敬我啲律師朋友啊，同埋即係你哋應該更加擔當起呢個重要。過渡之後，對中央嚟講，即係因為以法治國啊嘛。因為我過渡之後，我做咗20年全國政協啊，所以咧就我係正式同周會長一齊畢業㗎。咁咧就即係20年裏邊，我睇到國家點樣走過呢個以法治國呢條路啊！一開始嘅時候都唔係咁㗎。但係國家堅持又堅持又堅持以法治國嘅重要啊！何況香港咧？香港從來都係以法治港噶嘛。咁所以呢個以法治港走到為國家以法治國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所以你哋擔當係一個重要嘅使命啊，唔係單單係一個專業啊，係一個使命啊！你哋香港點解能夠有今天咧？如果我哋冇嗰個以法治港嘅精神，所以你今日問我，我最想講就係呢句，就係話你哋要記住，你嘅專業咧係與眾不同，你要捍衛嘅係香港嘅生存，因為我哋要嘅係以法治港啊，以一個即係合理合情同埋咧係公平嘅社會，呢點係對我哋嚟講係極其重要。多謝 Dr. Wong 呢個，因為我自己好深感受嘅咧，即係我做咗年幾會長咧，即係有幸就雖然你話係即係做足7日啦，但係都係 achieve 好多。譬如啱啱我哋93閱兵啦，咁我有幸就被邀請去喺現場度睇。咁其實你喺現場度睇咧，你發覺咧係你有一個好新嘅感受，就係你做呢啲公職咧，其實原來係可以貢獻國家好多。咁亦都話習主席亦都喺個報告入邊分享過啦，深化法律改革，即係幫我哋國家，因為國家嘅法律改革仲有好漫長路要行。而香港律師咧，其實喺國際性啦，我睇到嘅嘢係咩咧？就係我出咗咁多國際會議咧，原來咧好多人都係講香港嗱，佢未必一定係講好嘢，但係個問題係。佢點解都講香港就正正你一定有個 status 啦，不如咁講。你冇 status 冇人講你嘅其實，但係你去到如果咁多人講你咧，你就發覺，誒咁原來自己真係要做好啲。即係好似阿 Dr. Wong 上次同我喺 lunch 嗰度傾偈嗰陣時，佢都話：哇乜原來法律界有咁多嘢係需要做嘅。佢話嗰陣時，所以我點解一定要邀請你？佢有一個非法律界嘅人士去睇我哋法律界係最好嘅，係嘛？係，因為我成日都睇法例啊。咁啊，講啲深入少少啦。咁啊，你當然啦，你就唔可以講啲 detail 啦。咁你喺37年喺行政局、行政會議，梗有一啲嘢你覺得好難忘嘅。有冇啲特別嘅經歷？甚至你可唔可以講下話，其實嗰陣時我哋成日都聽啦，而家就聽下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去決策一啲。你頭先解釋咗係點樣做，有冇啲火花嘅咧？哦，真係我冇火花嘅，點解？唔同意見嘅，成日都有㗎。同埋咧，我頭先同你講過，即係一個最重要嘅條件，去一個行政會嘅或者行政局嘅議員。雖然我從來唔知佢哋點樣委任啲人㗎，但係我覺得嗰個獨立思考係極其重要㗎。因為咧，你每個人嘅角度睇嘅問題都唔同㗎。
即係唔可以話啊，因為咁我就一定要咁，唔係嘅，你要分析個問題，俾到你最好嘅建議俾嗰個特首同埋嗰個港督嘅當時你嘅意見可能係完全唔同意，唔同其他人一樣嘅，但係你都要講你嘅意見出嚟，然後咧就集體負責㗎。咁所以你話冇火花，成日都火花。尤其咧，我頭先講過啦，我一開始入去立法會工作嘅時候，啱啱係準備過渡嘅時候。嗰陣時中英聯合聲明1982、83年簽咗之後，我85年就喺立法會啦。你話當時嗰陣時人心惶惶噶，你唔知道咩事發生噶。咁我哋即係行政會當時一定要有一個好大嘅擔當啊，就係你點樣為呢個準備過渡而做工作。人人都冇信心，人人都要走，人人有呢啲睇法，有啲睇法，嗰啲睇法。咁所以變咗嗰當時個行政會議咧係個情況唔同，因為啱準備過渡，到你要就嚟過渡啦，個頭嘅仲有5、6年要過渡啦。嗰陣時哇，中英關係差到不得了噶嘛，拗到好低。但係你知我哋作為即係中國人，作為香港人，我哋一定要站喺香港人嘅角度去睇啊嘛。我唔能夠站喺英國人就嚟要走嘅角度全面去考慮問題噶嘛。因為我哋一定要明白得到，我哋係香港人啊嘛，我哋亦都係中國嘅一部分。回歸翻去自己嘅國家係一個皆大嘅歡喜嘅事嚟嘅。即係嗰時嗰個心態好清楚㗎，即係回歸係好事，回歸係我哋等咗150年嘅時刻啊。咁你嗱，我翻到去，所以我哋好多拗撬㗎，因為大家嘅利益唔同，我中方利益或者英國人嘅利益唔同，點會唔拗日拗嘅？我哋開會頭先你講話，你2個禮拜開次會，我哋1個禮拜開次會，有時2次會，有時3次會，因為太多嘢要討論啦。係咪？同埋香港人當時嘅心咧，亦都係不穩啊！咁所以有好多人有移民啊，有好多人要走。咁所以我最記得，你問我最難忘嘅就係為香港人爭取居英權啊！咁當時咧就會，我哋都冇辦法，真係食盡苦頭啊！我話俾你聽，我出入英國嘅下議院無限多次數，為的就係為香港人攞嗰個安心啊！你明唔明啊？但係當然你話今日佢仲值唔值錢啊？可能唔係幾值錢。有啲人話覺得好值錢，但係當時嗰個時刻，我哋為嘅要安定人心啊。咁所以咧，做行政會咧，佢唔單止淨係作俾意見決策，佢仲要維係香港唔同嘅時刻，佢個危機喺邊度啊？因為個特首又好講到成日都要面對呢個問題噶嘛。到我做首席嘅時候咧，我更加需要好多討論啦，咁所以你問我有冇拗撬？有拗撬，有冇難忘嘅嘢？多的是。咁咧就即係，但係咧就每一天你叫我望翻轉頭，我哋能夠行到今日，已經係好多人嘅功勞咯。同埋即係國家嘅領導亦都係好清晰睇得到，即係能夠順利過渡嚇，即係喺呢個過程唔容易嘅，你唔好以為係一件好容易嘅事。係其實非常艱難嘅事，能夠完咗之後，我哋香港又面對一啲衝擊，又面對2019年嗰個衝擊，呢啲全部都係一步一步，你唔會睇得通嘅。你直至到你去經歷到嗰樣嘢。咁今日你問國家同埋特首已經學習咗好多嘢㗎啦，令到香港穩定落嚟啊！你明唔明啊？即係穩定落嚟，你叫150年從一個地方轉到我自己回歸自己地方，實在需要時間嘅考驗，需要我哋嘅經歷嘅考驗。我有一樣嘢學咗，作為即係幾十年喺呢個公共服務咧，有一啲嘢咧唔係理所當然，真係要好多人嘅努力。好多人願意知道自己，即係尤其我哋即係回歸呢個咩咧，係有好多人，有啲人可能就話啊，我有唔同嘅意見，你有唔同嘅意見，中間嗰個爭取，去到今日呢個穩定咧，真係嚟之不易啊！你問我，所以咧要珍惜咯，要珍惜咯，應該鼓勵年青嘅一代繼續去努力，冇話我哋全部啱晒㗎，但係至少你睇得到咧，大家嘅意願都係想香港好啊，想國家好啊。咁呢一點就已經好重要啦，已經好重要啦。咁嗱，你又做過成員啦，你又做過召集人，召集人係咪要做多好多嘢嘅？要做咧，即係好似你做主席啊，你做議員啦，都唔同。咁因為咧，我哋要每一個成員都係
咁高咁大嘅。嗯尤其我哋回歸之前、回歸之後咧，我只係參加咗5年啫，所以我真係唔能夠太多評論。但係咧就對我哋嚟講，佢哋個個都咁高咁大嘅，即係所以咧你要去作為個召集人，要常常要同佢哋溝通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溝通以至到佢哋都感覺良好先得㗎，因為佢哋咁高咁大，個個都要感覺良好㗎嘛，係咪？但係又要大家同一個共識啊！即係去又要讓即係當時嘅港督聽到我哋香港人嘅聲音啊，又要令到即係英國政府明白我哋嘅聲音係啲乜嘢。咁所以好多聯絡啊、溝通啊，好多嘢要做。佢唔係淨係喺個行政會議嗰度嘅。所以你頭先問點解禮拜二開會？佢問過我呢個問題，點解你講禮拜二開會？我到而家都唔知點解佢禮拜二朝頭早開會。但係我唯一一樣嘢我可以理解，因為我哋只能夠喺禮拜日睇文件。所以咧，我咁多年嚟都由星期一就做到星期七嘅，因為咧就星期六嗰啲文件嚟齊啦，禮拜五嚟都話禮拜六，禮拜日就一定要坐喺度睇文件。咁然後禮拜一就要工作啦嘛，咁所以佢留喺禮拜二朝頭早嚟開會咧，呢個係可以理解嘅，因為如果唔係我哋睇唔切文件噶嘛，太多文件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就咁多文件，尤其啲法例一嚟咧，我哋真係要睇嗰啲法例噶嘛，咁嗰啲嚟咧就好多文件，所以咧我已經習慣咗有一樣嘢，我已經習慣咗好快睇文件。呢樣嘢，呢個啲人問我點解可以係習慣啫嘛？你睇得多你就習慣，嗰啲法例我都習慣噶啦。因為啲法例要睇啊，有時即係要落到去立法會。咁啊，我哋尤其以前立法會行政會有一個要求咧，即係行政局要求咧，就係我哋有好強嘅溝通能力，因為我哋要去解話嘅，即係我哋解啊，要解俾人聽點解咁啊，咁所以咧嗰個溝通能力又喺度，喺自己個行又好，出邊個行又好，咁嗰個 clarity of mind 我哋叫係極其重要啊。因為佢啲嘢好多，尤其過渡嗰段時間好多嘢咯，同埋因為中英關係唔好嘛，咁又要好多討論。你而家叫我望翻轉頭，阿 Roden 叫我講我都冇講噶啦，即係因為已經過咗去啦。但係你叫我望翻轉頭咧，實在好多嘢學嘅，呢啲全部係正面學習嚟嘅，唔係歪面學習嚟嘅，我都冇咩激氣嘅。但有一樣嘢真係好有心，你諗下啦，你而家都冇再做，你都仲肯去個行政會議嗰個 lunch，因為如果我都見到你㗎嘛。嗰個行政會議個 lunch 咧，好好就係做 connectivity 啊！你知道佢 connect 人咧係相當緊要喺社會上邊，尤其香港嘅社會好細啊，咁所以你識咗頭一陣嘅人咧，同埋你唔同嘅都係自己一個好好嘅學習㗎。我去㗎，我只要喺香港我就去㗎啦，即係我都好少 miss 嘅，但係多數都唔喺香港。咁去到咧。但係香港咧識咗好多唔同嘅人，尤其年輕嗰啲咯。我特別中意，因為我自己做青年工作嘅，所以我好鼓勵嘅政府成日都委任啲年青嘅人。你冇可能唔委任年青嘅人入嚟，好似正如當年佢委任我入去，即係坐喺個角落頭嘅啫。我坐咗好多年喺個角落頭啊，你唔知道？有啲似我哋。從來英國人好重要㗎。喺立法會我坐角落頭，行政會就坐角落頭到極啦，因為個個都係咁高咁大㗎嘛。咁但係慢慢你會坐到最高嘅。咁你要有一定嘅忍耐力啊，同埋你要真係虛心學習咯。我真係虛心學習啊，因為實在唔識㗎嘛。你咁多政策咁多嘅嘢，你煩，而且當時嗰啲 AO 都好厲害㗎，好厲害㗎。咁所以變咗咧，就大家都要有啲交往。所以個 Sussex lunch 好，你應該繼續去啊，你可以識得多啲人啊，了解多啲人。咪呢樣嘢真係我真係要同大家分享啊！真係非常之欣賞 Dr. Wong 就係，你諗下，佢而家都仲會去識唔同嘅人啦，即係佢唔會理你其實係咩 level。咁其實呢個重要嘅，即係我諗我哋律師亦都有一樣嘢，就係要知道發生咩事。我成日同我啲而家啲年青律師分享啦，我哋都贊咗好多年青律師去國際會議啦。其實目的就係一樣嘢，就係佢要真係知道世界發生啲咩事。如果唔係，基本上咧係做唔到我哋所謂嘅專業法律服務。係嘛？咁頭先你都講啦，咁律師就你會唔會覺得我哋即係嗰啲法律界背景喺行會或者行局嗰度咧，特別中意拗頸嘅咧？咁唔會喎，佢又唔會。又唔會喎。我經歷過好多啲大律師都同我做過即係同事㗎，佢哋好好㗎，好有佢諗嘢嗰個思維同邏輯好好㗎。
同埋咧佢哋都守住一啲嘅法例，所以容許與不容許。有時我哋諗嘢咧就即係會。即係未必從嗰個角度啦，好噶。我差唔多冇一個印象，我覺得佢哋係多餘啊，講嘢又沉啊，又咩冇啊。因為你知道行政會開3-4個鐘頭會，因為咁多議程咧，你要個人講嘢好準繩嘅，你唔可以講古仔咁樣講半個鐘頭，冇人會俾你咁講。嗰個主席就即刻 OK，因為咧佢有個又唔係規則嘅，但係咧就有一個咁嘅做法嘅。我以前喺英國人嘅手裏邊，之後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唯一最大唔同英文同廣東話。我以前97之前全部英文嘅嚇，咁97之後咧就廣東話啦嚇。咁呢度咧就最初我都有少少唔習慣嘅，因為咧就嗰啲文件就英文嘅。但係講就廣東話嘅咁樣，但係咧喺以前就全部英文嘅，咁冇人講廣東話嘅係咪？喺立法會嗰陣時，我哋啲 speeches 都係英文嘅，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分別。另一個分別咧就係咧因為作為首席同埋作為普通第一個講嘢嘅，我嗰陣時做首席臨回歸嘅時候，嗰2年首席咧，個講都第一個就望住我嘅，即係一定係右邊嘅，一望之後你第一個講。即係我一定係第一個講，即係如果我係首席。如果我唔係首席嘅話咧，一定係俾啲 senior 講晒先，即係輪住。咁然後你可以話I'm no opinion，OK，咁就一路輪住講，即係好 discipline 嘅，同埋講嘢好簡短，但係好to the point。因為你唔會有咁多時間俾你講嘅，因為你咁多議程係咪啊？咁所以咧，點解有時個首席咧，即係譬如我一對個文件咧，我好容易睇到我個立場、我個觀點，我認為啱定係唔啱。我睇慣文件嘅人就會有呢個咁嘅，就唔會睇完咁就唔知自己嘅意見喺邊啊，唔會噶，因為你第一個就要講意見。Either you agree or you disagree。你講完之後，你跟住就會講下即係譬如我認為咁，呢度漏咗幾多，呢度唔漏咗幾多咁樣，即係咁樣。因為啲官咧，嗰啲主要官員聽住你講咯，即係佢哋會坐喺度聽住你講。佢哋講唔講嘅咧？佢哋 present paper，即係佢哋將個文件嚟講，咁然後講完之後咧，就到我哋討論。即係佢 present 咗先，係佢要 present 先，咁所以咧就咁嘅情況咧，就個規矩都喺度嘅。我而家唔知道而家點樣啦嚇，即係當時我哋就係咁嘅。咁所以唔係話可以亂講或者好長啦。唔好 respond 嘅，唔需要 respond，但會討論嘅。譬如我可以話我唔同意呢個意見，我即刻會講嘅，或者我同意呢個意見。咁啊，直至到大家揾到共識。但係一揾到共識決定咗之後咧，就冇得傾㗎啦，一定要集體負責制㗎。咁如果佢嗰個人唔集體負責制，佢出咗去又冇攞嗰個港督或者特首嘅批准，出去講嘅嘢係同行政會決定嘅唔同咧，嗰陣時我做首席嘅時候，即刻要見呢個人，即係我哋 whipping，即刻要見佢。點解你唔咩咁樣？但係咧，一般嚟講，個特首都會見佢嘅，佢唔可以唔守住個集體嘅啫，因為冇人知道。A 軍係同意定 B 軍同意同 C 軍同意，出邊冇人知嘅。淨係知道呢樣嘢就係咁啦，係咪啊？咁所以就唔可以㗎呢樣嘢。所以對我哋嚟講咧，我哋已經習慣咗咧，個負責制好清楚，同埋個機密係好清楚，係唔可以講出嚟，因為係犯法嘅。Actually 就係根本唔可以，係唔會講到出嚟。所以如果你頭先咁講啦，即係其實就首先官員通常就開始就present 個 paper，present paper 係在乎佢係法例定係政策咯。有法例有政策噶嘛，有啲係法例嚟嘅。法例一早我哋睇咗大字典。咁佢咪講點解要呢條法例啫？點解要 loitering law？For example，點解 loitering 要有喺度咧？佢要解釋噶嘛，我哋就會問嘅。咁每一次都差唔多成3-4個鐘。咁開成個會就要3-4個鐘，咁真係好長。3-4個鐘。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你記住，我哋唔使傾得太 detail，因為好似 loitering 就係一個例子。loitering 係我 chair 嘅喺立法會，即係我睇個 loitering law 嘅。咁佢去到佢話我要一條咁嘅 law 啫，呢條 law 嘅細節我冇法討論咁多。咁去到立法會咧就搞一個叫做法例委員會，即係佢就專係研究嗰條法例嘅。咁就有另一個行程，即係個流程喺度流程。咁但係嗰個
judiciary 嗰邊已經有人研究過呢個 loitering law 噶啦嘛，係咪？即係佢分三種，咁所以我哋嗰個三權分立係好重要噶。即係永遠記住，行政主導之下咧，個特首就係個行政嘅領導啊嘛。咁啊，司法有司法，呢個立法有立法。嗱，咁你做咗30幾年啦，你又做過立法會啦，做過行政局啦，亦都做過你頭先嘅召集人啦。頭先咁講，你覺得點解你有呢個特質，或者點解啊？即係譬如講多即係回歸前或者回歸後，我哋嘅行政長官點解都會覺得你係？我唔知喎，你問我今日我都唔知㗎，我冇辦法知，我淨係知道我有一個心。我從來都能夠為到香港服務，我就覺得係好大嘅榮幸嘅，所以我好盡心同埋好用心去做每一樣嘢，佢俾我嘅，我係咁多啦，我唔係啲咩叻，又唔係一啲咩，但係就我係覺得，所以我成日想啲年輕嘅法律人士都記得，即係你能夠有機會服侍同埋服務人群咧，係好大嘅光榮嚟噶。你今日睇唔到，到明天你後望翻轉頭，其實你唔單止對自己有個好大嘅學習，你對個社會嘅建設同埋咧社會嘅進步咧起咗積極嘅作用啊！如果你話個個都唔參與，個個都唔願意去犧牲自己嘅，我覺得咧就即係法律係咩啫？你都想個社會有秩序啊嘛，你想個社會能夠做一啲嘢咁，所以咧Law Society 應該多啲鼓勵年青嗰啲咧去參與啊！我最初一開始參與嘅時候，我唔係參與立法會嘅，我參與 Area Committee in the community， 我參加 NGO 嘅工作先㗎。即係我做 area committee，你聽都未聽過？喺個地區裏面一個好細嘅委員會啊，我就大學生一路做出嚟嘅。即係因為能夠服侍人咧，從來都係我一個好大嘅願望。咁佢點解揾我唔知喎？可能佢後悔都未定嘅。你爹啊，我真唔去問啦。咁我自己繼續努力就得啦。咁但係你有冇諗下啦？你即係咁多年都做公職。會唔會有冇啲後悔話我冇玩過咧？唔會，唔會做嘢都係幾開心嘅一樣嘢嚟嘅。咁我都有嘅平衡生活嘅。咁唔會後悔，我冇後悔過。就算經歷過好多 ups and down，我都冇後悔過。因為見到香港天天進步，見到回歸，我好興奮㗎。因為可能我自己即係都係香港長大，土生土長，真係。所以有時我聽到啲人即係覺得回歸係一件冇用，我覺得即係唔應該咁諗啊！即係呢個地方係國家噶嘛，呢個地方係我哋自己中國人。即係我覺得佢回歸嗰種興奮嘅心情係應該可以體會得到。咁但係當然繼續要努力啦。我哋有好多嘢都唔一定話即係全部100%準成㗎。咁最後啲時間想問下你啊，Doctor嗱。你做咗30幾年，一定有最 down 嘅時候，最開心嘅時候嘅。講最 down 啲咩？不如 down 啊，好忙咯！我回歸之前好忙啊，因為為嗰個居英權啊，就即係忙到真係好多嘢做咯，淨係覺得有少少覺得好多嘢做，但係就唔會話覺得失望啊、失落啊或者放棄啊，冇嘅。冇嘅，我從來都冇嘅。我係一個好積極向上嘅人嚟嘅，所以咧我好少會覺得哎呀我要放棄，冇嘅。但係就覺得係真係星期一真係做到星期七，因為嗰時咁啱我又讀緊我 PhD，所以我好忙嗰段時間。你明唔明啊？即係忙到淨係冇乜機會可以即係去冇呢個玩字呢樣嘢㗎啦。冇呢啲咁嘅嘢，但係天天都要喺度做嘢，咁係有少少呢個咁嘅感覺。咁之後就冇咯，冇㗎。咁啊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啊，咁。咁最開心咧？開心就真係好多㗎咯，開心有好多嘅。第一開心咧就會回歸嗰下，我係幾開心嘅，即係我覺得。因為你親自做。同埋第二樣開心咧就係我進入咗全國政協啊，因為我當時真係唔係好識係咩嚟。但係我一做咗20年，嗰個對我公共服務嚟講係
皆大歡喜嘅，因為我學咗國家好多嘢，係以前我喺英國人嘅手裏邊係睇唔到國家嘅一面。到我而家睇到國家呢20年點走過嚟咧，我又覺得真係無限嘅歡欣嘅，即係你睇到即係國家，所以香港好重要咯。香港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子，令到國家嘅進步同香港都有齊步嘅。所以我從來唔會覺得香港係好重要嘅，所以我哋做好香港就係國家好嘅。即係呢個就係有好多好開心嘅嘢。記得你同我分享過你做咗20年全國政協係一次都冇缺席。冇㗎，我知道啦，冇缺席㗎，我都冇。你有缺席㗎，冇缺席㗎。咁你就即係但係你可以睇得到，因為實在太多嘢學啊，即係太多嘢學啊。如果你係一個學嘢嘅人咧，你會覺得原來你咁多嘢唔識㗎。因為成個國家嘛。係啊，好大，同埋佢個苦啊，甜酸甜苦辣啊，你都睇到㗎，好苦㗎，好酸㗎，好難做，我都唔明佢點做到出嚟㗎。呢個可能我哋有下次 part 2。即係你講甜酸苦辣，你睇到國家即係嗰種堅毅啊，中國人嗰種勤奮啊，你唔會走到今日㗎，唔可以。我頭先一開始講唔可以理所當然，冇可能，係無限多人嘅犧牲，同埋無限多人嗰種堅持啊，先至咁。每年有個即係差唔多5年有個計劃。係啊。佢要喺嗰係啊。5年要報翻俾你知，有下個5年計劃。咁佢5年計劃咧，就將個國家咧就係進步咗好多。咁你諗下，即係5年係好短嘅時間嚟，你俾外國話用將個國家推進。唔係咁嘢，太大啦國家真係。中國喺過去嗰20年都有4個，我睇住佢由即係由呢個點去到嗰度，唔使我講啦，大家都知道，全世界都睇到話中國點可以30年可以咁快去進步。你諗下佢嗰就係話真係好叻，同埋我諗住冇乜第二度個政府係能夠膽係話嗰年嘅話可以做到乜嘢，佢就係競選嘥晒啲事。有機會睇下佢呢啲計劃咧，好多人以為 plan economy 即係唔係啲咩嘢，佢啲計劃落地㗎全部。全部落地㗎，唔落地佢根本冇今日嘅進步。佢唔係個計劃係吹水㗎，佢係落地嘅。呢下嘢我已經學咗好多嘢啦。你每一樣嘢佢點樣落地，點樣去做嗰樣嘢，係一個好大嘅。即係會員你都睇到下，最尾會長都唔係咁，都有啲要求嘅。咁但係都好開心聽到點解，即係今次我揾阿 Dr. Wong 嚟都係講，就係我喺佢身上咧，發覺咧原來香港今日可以咁成功，國家點解對香港咁眷顧咧？其中一樣嘢就香港人發揮咗一個好強嘅專業精神。Absolutely，係嘛？嚇，即係呢個我係好深感受嘅。咁啊，因為見到原來我哋做咗好多嘢咧，係可以幫到國家好多嘅。咁亦都希望即係Dr. 我哋最後可唔可以我呼籲下，咁法律界應該未來做多啲乜嘢咧？我覺得要認識自己嘅專業咯，嗰個崗位同埋嗰個重要性。即係每一個人入行咧，唔係為咗揾份工賺到錢，而係佢有一個使命啊！呢個使命就係佢要捍衞嘅喎。即係因為香港嗰個 rule of law 咁重要咧，我好希望我只能夠講話你哋喺呢個捍衞性嘅工作上邊應該把持得好，同埋我希望你哋提攜多啲年輕嘅法律界人士去喺唔同嘅角落上邊參與社會嘅建設。我覺得唔好吝嗇呢樣嘢，唔好怕辛苦，唔好怕覺得即係呢啲唔值錢嘅嘢，揾唔到個客。係，你第日揾個客比任何人都多，我話俾你聽。所以咧就即係你要願意去奉獻，願意為香港。我希望呢個心咧，你有咧，法律界就會比任何個行業都發揮得更大嘅影響。喂，多謝晒 Dr.
咁啊喺呢度，我想再次多謝 Doctor Wong 啦，亦都希望喺度咁多位會員啦，亦都我哋喺網上嘅會員之後，其他會員都可以睇翻啦，睇到其實法律界嘅專業嘅重要性啦，亦都我哋其實咧，我可以同 Doctor Wong 分享下，而家我哋都見到我哋部分好多年輕律師真係會出嚟做好多義務嘅，亦都我哋而家個琴部收13,400人，咁其實而家成大部分差唔多一半咧都係年青律師嚟㗎啦，所以你見到我哋每一年咧入行嘅年青律師好多，咁亦都佢哋係比較少接觸呢啲我哋頭先講嗰啲咁多嘅歷史，所以希望今次用呢個 Fireside Chat 啦，希望下次可以再請到嚟做 Part 2啊，下次可以講。你請佢哋。多謝。